大家好，今日隨師介紹做一個豬肉菜包。首先我哋需要個蒸籠個蓋，中間嗰一層有好多窿喺度嘅，就係俾嗰啲蒸氣上邊蒸熟嗰啲食物。下低係擺水。而家我哋需要做一個包皮，麵粉最好用個濾嚟到濾過去。等咧，如果有一粒粒嗰啲咧，就可以隔咗啲粒粒出嚟。中間我哋撥開佢，等佢空，落一羹發子落去。跟住落啲糖，落大約3羹至4羹水，揾個蓋冚住佢，大約20分鐘後睇佢嚟到起作用。我已經預備咗一個㗎啦，呢度中間你會睇到佢有白泡同埋好多細嘅泡，就係代表佢已經啲發子起作用。我哋而家將啲發子用對筷子擺喺中間，落啲油，落啲溫水，揾個筷子嚟到撈勻佢。最初唔好一氣落太多水啊！啲水慢慢嚟到加入去，咁樣如果太多水嘅時候，就個份量就會唔同㗎啦。而家咁你睇到佢咁嘅情況之下呢，就係代表佢差唔多夠水。攞啲麵粉喺隻手嗰度搓佢。搓到佢唔黐手，同埋個身係乾滑呢，就代表可以㗎啦。而家佢仍都黐住我隻手㗎。搓嘅時候最好用隻手呢度嚟到搓佢。而家差唔多就係得㗎啦，你睇佢唔黐我隻手㗎。咁我哋揾一個蓋嚟到冚住佢。至於餡，今日我係做豬肉，可以做牛肉、羊肉、雞或者係素包。餡落啲糖，椒粉、豆粉，落啲水、豉油、酒、麻油、攞啲雞精喺裏邊。而家我撈勻佢。我呢度有芫茜葱、
切咗粒嘅，同埋薑擺埋一齊。個菜我哋今日係用黃芽白。首先塊菜洗下佢，跟住打橫切，打長切，打橫又再切佢咧，又試。大早我已經做好咗一啲㗎啦。落啲鹽，大力用隻手揸佢，揸到佢軟。我本人中意食木耳，我正話浸軟咗佢，切碎咗佢，而家落啲糖、豉油、麻油。撈勻咗佢，跟住倒埋落去嗰個餡裏邊，撈一撈佢。咁大早我呢個黃芽白我落咗鹽落去係比較鹹啲嘅。揾水洗佢一次，跟住擺喺呢個餡嘅側邊，大力用手揸乾啲水。落少少糖，少少鹽同麻油，先將啲菜撈一撈佢先，跟住撈勻咗之後，就同埋個肉餡一齊嚟到撈啦。我大早已經預咗一份係30分鐘後喺焗爐攞出嚟嘅。而家我焗爐開50度，開5分鐘，等佢熱，跟住就擺個麵團入去。擺啲粉，個麵團發得幾大幾軟，跟住攞佢出嚟。